上邊好似有啲遠。到啊，84就做。唔該曬鄭師傅。嗱，其實咧，鄭師傅嚟到現場啦，大家都好想聽你嘅運程預測，同埋點樣可以喺馬年行下大運啊，吸下財氣啊！哇！阿 Sa 都攞埋鼓棍，諗住鼓賀新歲係咪啊？不如咁先攞住鼓棍俾我哋嘅現場嘅傳媒朋友影張相先。快啲起勢，我哋先講話。慢慢移到去中間嘅位置。跟住到左手邊啦。阿 Sa！ 好，影完相之後咧，我哋呢個時候有請阿 Sa 同我哋敲幾下鼓，同大家擊鼓賀新歲。大家夠把握機會影到啲靚相啦！有請阿 Sa。或者兩位財神都可以抱抱住阿 Sa 一齊影呢一張相，因為希望阿 Sa 今年無論係正財橫財，樣樣都可以就手年年有餘，財運亨通啊！好，跟住咧，不如咁，我哋再送埋金元寶咧，俾三位一齊揸住個元寶，影多張相先。好啦，繼續有請我哋兩位中西財神同阿 Sa 咧一齊揸住我哋嘅金元寶，寓意我哋馬年大家都可以財源廣進，賺到盆滿缽滿啊！好，唔該晒咁多位。嗱，跟住落嚟咧就講到我哋話海港城嗰日準備咗啲禮物送俾阿 Sa 啊嘛，不如咁啦，我哋先送出第一份嘅禮物，阿 Sa 嘅呢一份禮物咧叫做紅當當健身用品。
品禮籃，咁入面咧就充滿住好多好啱阿 Sa 嘅嘢，係。咁不如請兩位踏前一步好唔好啊？Step forward，中財神可以稍作休息先，我哋先請西財神送禮物俾阿 Sa 先。Right now, invite our Choison to present prize to Charlene。阿 Sa。好啦，咁呢個紅色嘅健身嘅禮物我哋請阿 Sa 同埋西財神一齊影張相先。健身帶全部都係場內嘅商戶入邊選購出嚟嘅，因為大家都知啦，阿 Sa 呢排成日都要健身嘅嘛，所以希望咧，阿 Sa 喺馬年繼續 keep 住好大家，身體健康，鴻運當頭，以最佳嘅狀態。好啦，我哋有請中財神去到中間嘅位置，呢一份禮物名字叫做金桔樹開運牌籤。大家見到啦，我哋嘅牌子上面咧係擺滿晒金元寶嘅，都寓意住阿 Sa 咧今年繼續係人緣爆燈，大吉大利，事業運暢旺。無論係歌影視嘅發展都係更上一層樓，線上線下活動都有粉絲同埋更加多嘅朋友支持你 like 佢，好唔好啊？好，阿 Sa。好，亦都多謝晒我哋3份禮物要送俾常常姐嘅咧，就係由我哋小妹妹送上嘅甜蜜美滿套裝啊！嗱，請兩位我哋行前一步好唔好啊？亦都請阿 Sa 喺前面，仲有小弟弟都要有禮物送喎。好啦，先講下呢個甜蜜美滿套裝先，入邊咧有粉紅大肉桃啦，有心形嘅朱古力同埋有波板糖，係咪可以拎住晒 ？OK， 咁我哋兩位小朋友不如喺呢個位置啊，一步係啦。咁啊，常常姐可能喺中間呢度喎。OK， 好開心喎你哋，知唔知做恭喜發財嗰個手勢我哋覺得係啦。因為跟住落嚟咧，就到我哋嘅開年敲鑼儀式啦。好，咁我哋先請阿 Sa 往第一步先，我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嘅鑼鼓嚟到現場。陣間咧，我哋會有請阿 Sa 咧係喺敲鑼鼓之前咧，俾我哋嘅全部朋友影翻張相先嘅。與此同時，我哋都要請埋我哋九龍倉置業有限公司副主席兼常務董事凌耀婷小姐上台，有請凌小姐。我哋先請凌小姐同埋阿 Sa 嚟到台上邊咧，喺我哋開運敲鑼儀式開始之前咧，請兩位可以攞住我哋嘅鑼鼓棍，我哋先作勢要敲個鑼俾現場嘅全部朋友影張相先。好啦，大家可以望住我哋先望中間嘅全部朋友啊，跟住再望你哋嘅右手面，然之後到你哋嘅左手面。咁陣間咧，我會倒數3聲嘅，3聲之後咧，就請大家一齊敲響銅鑼，為我哋海港城開年開市攞個好意頭。與此同時要提醒現場嘅咁多位同埋阿 Sa 同埋凌小姐，我哋陣間都係會有埋，我哋一齊倒數3、2、1，請兩位為我哋海港城開年開市啦！準備3、2、1。望住咁多位，唔該。好，好唔該晒。金龍點睛，豬入龍氣。繼續龍精虎猛，事事順境。好，唔該晒。繼續落嚟，我哋金龍掛紅啊，唔該。係啦，講到唔點結啦。阿 Sa， 好，唔該晒，我哋準備啊！師兄路，鴻圖大展，馬到成功！好，唔該晒。好，我哋先請阿 Sa 同凌小姐影一張合照。稍後時間亦都有請阿 Sa 咧，可以攞住龍珠同我哋嘅金龍再影多一張相嘅。好，唔
唔該晒，黎小姐，可以請黎小姐先喺台嘅旁邊。台上我哋開始有請阿岑同黎小姐為我哋嘅5隻醒獅點睛。好啦，喺呢個時候，我哋5頭獅子代表福祿壽財喜5福臨門啦，起歌！好，我哋先影張相先，咁多位。喜舞萬事興，家家歡聚樂聲平，鼓聲一響，黃金萬兩。醒獅舉頭望，財運照四方。
我哋準備接財啊！好啦，咁多位準備好未？咁各位嘉賓，我哋全部準備接財啦！財到福到啊！準備1、2、3，好，財到福到！好，繼續落嚟睇下獅子有咩祝福説話同大家講先。而我哋今日嘅海港城金龍獻水及醒獅賀歲活動亦都接近尾聲啦，喺度代表海港城多謝我哋咁多位嘅傳媒同埋我哋咁位商戶今日出席活動，亦都多謝我哋台前幕後工作人員、表演單位同埋我哋嘅各大贊助商，包括有 Charlotte Tilbury、Estée Lauder 同埋奇華美家，喺度再次祝大家我哋會安排阿 Sa 同我哋嘅傳媒朋友影相同埋做訪問嘅，多謝大家。